睇完，跟住想睇船嘅另一邊。嗰位朋友應該好中意士嘉華嘅，叫佢瞓覺都當佢女朋友、當佢男朋友咁樣，當咗佢男朋友咁樣個頭黐落佢膊頭度。呢個係登島啊！呢個係一個唔記得幾多添。新潟對面有個島叫咩啊？新潟對面係咪叫能登島啊？新潟尼加塔佢連住一個島啊，島裏面咧就用啲咁嘅船喺度挖下挖下嘅。前面係咪都有個士嘉華喺度嘅咧？唔知冇，幾多人搭船係啊？得個妹子。哦，有冇㗎？冇嘅。冇嘅。佢係得一邊，佢個船尾有隻士嘉華坐喺度。唔係喎，仲有隻烏沙基喺度嘅。咁阿達哥喺邊度位置咧？係嘅，呢個烏沙基擺咗個靚位嘅。呢位平時俾人坐咧，我嚟睇風景嘅，其實俾人攞咗去用。咁阿達哥咧？賣咗佢啊！邊個收買咗伯哥啊？大佬，解放佢啊！唔該。有啊，見到啦，伯哥喺度啊，同我妹豬喺度。唔好意思，唔緊要啊。唔好意思，多謝。係啦，揾到啦，3隻揾晒啦。好，唔該晒。但係啲人對佢哋冇乜興趣嘅喎，佢哋真係送水送水咁啱得咁巧嘅啫噃，送水咁啱得咁巧坐正呢架船，我唔知佢哋認唔認識佢哋呢幾隻卡通人物啦。好，揾到晒啦，3隻嘢都，而家變咗孤獨啊！孤獨的士嘉華，孤獨。冇人理，我唔肯定係咪架船都係咁嘅，其實。我而家想出去望一望架船身係咪特別啲嘅。好想睇個賽斯貝沖涼。Are you kidding？最後兩套都冇睇嘅，因為其實兩套本身都興趣不大。我中意士嘉華，但係唔係中意睇士嘉華嘅，最中意士嘉華呢3隻嘢幾得意咁樣啦，各有各性格。Are you kidding？所以最後兩套都冇睇啊。係啊，同埋屈機啊，咩 Robbery 啊嘛 ，Robbery 係屈機嘅，所以最後咩兩套冇睇啊？或者聽日睇下妹啲嘢睇到啦。聽日突然之間俾佢分厭咗，想睇啊！而家有。烏沙基啊！我3隻裏邊比較中意烏沙基嘅，其他都冇人同佢坐啊！即係咪驚啲人影埋佢嘅？咩人魚咧？應該就唔會喺架船裏邊嘅船身裏邊嘅。你幾時去東區啊？有排喎，東區有排。係啦，我先有排先去東區啊，有排啊！我要而家翻咗去九龍噶啦，下一集都係九龍嘅。再後期咧，就會經大致上版圖咧係一路向觀塘咁樣行啦，觀塘跟住入清水灣西貢，即係將軍澳到清水灣西貢，沙田大埔啊。上水啊、大西北嗰啲地方啦，之後再過翻嚟荃灣啦，再去呢啲離島啊，
之後先至翻嚟，由荃灣又去翻去尖沙咀，由尖沙咀又出翻去港島，由港島畫翻個圈咁樣，做一個總結咧，就話終站咧就喺個郵政總局啦，有排啊，7個月後、8個月後嘅事啦，應該我預計東區需要有排啊。嗰3隻鎖全部有冇俾錢啊？冇啦，仲阻住佢有2隻係靚位嚟嘅。烏沙基啊，埋嗰個即係有隻兔啊，嗰隻兔同埋嗰個小白咧坐咧都係一啲風景位嚟嘅，即係船嘅側邊兩側嚟嘅，嗰啲風景位嚟嘅，靚位嚟嘅，俾人之後霸住咗俾佢哋。時嘉灣就一個咧自己坐埋咗船尾嘅中間船尾最尾嗰排嘅中間位嘅。臨尾啲人落船啦，之後時嘉灣兩邊啲人都係左右兩邊嗰個位咧都係冇人坐嘅，襯托翻去嘅孤獨。有小白係喎，頭先唔記得睇下架船先。嗰架船外觀應該一樣，應該冇乜特別嘅。睇下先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時嘉灣船？走數，觀塘冇乜嘢行，但係睇郵箱，純粹睇郵箱係唔係有趣嘅？我唔係賣有趣嘅，純粹咁樣去環遊下香港咁樣嘅啫，用大概30幾次開台嘅時間咧，咁去完成呢個環香港嘅計劃。呢度睇唔到架船㗎，慘！有去啦，我唔記得睇架船係咪時嘉灣特別，即係我個外觀唔知係咪都係時嘉灣嚟嘅。原來睇唔到嘅，唉，算啦，咁樣都冇辦法啦。Jason 接力咩？睇下仲有冇其他人開台啊！我想幫啲細台，因為當初都係我係一個好細嘅台，即係 keep 住咗冇人威台咧 ，keep 住咗一個好細嘅台。一人睇台，零人睇台咁嘅時間咧。7月份我7月中開，即係上年7月開台，7月中開台。要完成做一個合作夥伴咧，其實要3個人同時間上台，要嗰條件係3個人睇台。平均我係去到12月尾我先完成到做一個合作夥伴。所以我希望睇下冇啲細啲嘅台，為大家仲有冇其他人嘅其他意見啊？佢好似都喺附近咧，巨龍唔好射俾卡路斯，落蛇有冇開台啊？我其實零人嘅話咧，一人又好啦，零人又好啦，我都 keep 住咗5個幾月啦。唔係，我冇數錯啊！即係我7月中開台，開到12月20到尾啦，我先開始unlock 到嗰個合作夥伴嗰個標準咧，嗰個規格。我唔咁係7月中去到12月尾，係咪真係5個幾月啊？定4個幾月啊？我唔識計數。係啊，都係0至1人或者0至2人睇台啦。叻啲可能有3人睇台啦，咁嘅時候啦。喺酒店嗰邊，酒店嗰邊見到咪細聲 hello 啦。酒店好多間酒店，係咪嗰啲咩啊？彌敦道嗰個啊，彌敦道嗰間到大間嗰間酒店啊？落蛇有冇開台啊？而家有咩人開台啊？我係就喺度直播啊，睇唔到嘅，但係我冇睇嘅。
睇下咩人開台先，我唔知。唔係，其實俾翻卡老師嘅應該。巨龍寶石俾卡老師點解嘅？點解嘅？K11方向冇卡老師啊，但係都卡老師嘅。我睇下台，我識嘅台得卡老師。哦，但係相比之下，或者直接收台算啦，咁樣就或者唔肯定資源。或者係啦，你嚟一嚟咩啦，睇下會想繼續睇啦，唔啱睇可能就咩啦。就係呢位私怨私怨仇恨嗰啲啊，都唔識睇啊。咁啊，其實都係大致上，我諗啊，咁咪巨龍都係寫翻落去俾卡老師嘅，都係冇其他。好似今日我食飯嘅期間都好多人開台嘅，唔知點解去到呢一刻冇人開台。我好白，整多少少話你睇下咩台方面適合講啦，我都就快收台㗎啦。你哋都講唔到太多啊，因為呢個太空館咧過咗之後咧，就係嗰個尖沙咀郵局噶啦 ，TST 啊，恩愛成恨，謝 Jason 好啲啊？哦，今朝射咗俾射咗俾阿咩啊？即係俾卡老師我都。咪晏晝啊，射翻俾佢另一個都合理嘅。冇啊，冇女啊！最慘就係冇女啊，好慘啊！冇女台啊，有冇女台開嘛？中意女開唔開台啊？女台，中意女喺咩度啊？開台得嘛？你哋會唔會開台啊？啊，中意女，我找。戶外台有冇啊？戶外台咧，好似真係咩喎？又唔係結婚喎，就係純粹道具嚟嘅啫。嗰位唔係真結婚人，唔係婚紗姑娘嚟嘅。係啦。呢個鐘數可能要講到2個鐘頭先有女開台，係咪啊？咁早杯有妹豬，係咯，中意女妹豬喺咪度啊？未放工啊，就係我係咯，係咪得好少人會得閒？全部都係翻工，有啲人放工啊。但係啲人遊客嚟都應該唔關事。呢個鐘數係得啲小學生放咗學，放工都冇得霎閃啊嘛！6點鐘，6點搭4嘅其實已經。
因為啲人話佢喺唔知係 K11係 Musea 定咩啦，唔知有啦，啲 K11兩個唔知邊個啦。酒店之前講酒店，唔知係咪講呢個酒店啦？唔知係咪咁啱地 miss 咗大家啦？明明後係總時放收工，但係冇喎，搭4啦都唔見有人收工咁嘅樣喎。呢啲好似係全市遊客嚟喎。不是，我曾經學過，真係好爽。Musea，即係我身後邊啦，逐漸遠離佢啦，咁我都已經。你好，你後邊，我後邊啊，我知後邊啊，唔係 exactly 我人喺我後邊嘅應該，喺我後邊嘅 Musea 啫應該係。Rosewood 係咩嚟㗎？應該越嚟越遠嘅應該個樣似。頭先講緊話佢喺酒店，唔知係咪講緊呢個酒店啊？唔會係嘅，揸住部手機，唔會揸住部手機做直播嘅，應該有部穩定器嘅。後面有個人有部機有個鏡頭，惠利，咪應該唔係啦咁講法。呢個係咩啊 ？X。而家喺呢個位喎 ，Sharon 同中英文喜來登啊，我喺喜來登啊，井星。日本妹豬都唔見啦，唔見日本妹豬啊！係咪呢個位啊？唔該記得，係喺度。間郵局啊，收台咯，就快。咁目的地啊，仲有咩個目的地喺前邊㗎啦已經。Jason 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今日我抽咗2次團㗎啦。咁樣周嗰個字唔知讀周定讀秋嘅，台灣人讀作周嘅，台灣人讀周艇嘅周啊，但係廣東話唔知係咪讀秋，唔知係咪都係讀周啊？咁周啊 Jason 啦，都係接一接力啦，大家都喺附近啦，大家延續啦喺個尖沙咀接力啊，見佢唔到啊！今日多謝Twitter 嘅抽團啦，多謝 Devil 嘅頭先俾嘅小旗點啊，頭先唔記得講啊，頭先我喺度揾嘢，多謝今日都有幾位嘅 follower 新嘅 follower 啦，多謝大家睇台啊！啱啱最尾都有個位朋友啊公名係咪讀公名嘅 follow 啊？喺我臨尾都 follow 我一波咁樣，多謝。帶大家繼續喺個尖沙咀啦。最尾一個郵箱啦 ，TST 啊，簡稱打埋個 TST 先，打完先抽。呢個係最尾一個終點站啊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先係啦，啱啱俾阿 Devil 俾咗啲小旗點我啦，多謝真係。Twitter 嘅抽團啦，多謝。同埋多咗，好似有幾位嘅 follower 新嘅 follower 啦，好帶大家去繼續喺尖沙咀啦。我收台㗎啦。
係佢而家睇緊個孖郵箱喎，新港中心喎，好似呢個位應該係新港中心嚟嘅，即係佢喺海防廣東道啊。係啊，你係啊，多謝啊，再見啦！最尾各位 follower 而家收台啦，拜拜各位。